好，各位同學，咁今日咧就示範一次，你哋嚟緊份功課咧要點樣去做啦。咁首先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駁咗直播之後啦，咁我哋開始咧就會見到有個版面嘅 transition 嘅。你見到咧會由 countdown，跟住就去到見到貓仔嗰個樣。咁貓仔咧其實就係代表好似我咁開咗個 webcam。咁當然你哋要出自己個樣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講解一下嚟緊你會想介紹啲乜嘢，做啲乜嘢啦。咁你會中間嘅版面咧，你可以咧再轉換嘅。咁呢個就係每一個嘅場景嘅轉換。咁之後你介紹完咧，最重要咧，你哋就一定要記得 cap screen 喎。喺你未完成晒整個嘅live stream完結之前咧，你係需要去到 YouTube 嘅版面嗰度做 cap screen。咁以下落嚟，你見到咧呢一張咧就係你哋需要做 cap screen 嗰張圖片啦，包括 cap screen 到直播嗰個狀況啦，而且要加埋嗰條 YouTube link 擺落去個 Word 個檔去教嘅。咁我今日個直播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出埋最後 thank you 嘅版面咧，你見整個過程裏邊咧已經係多過3個嘅場景，而你去到 EA 嘅要求，去到1分半鐘至到2分鐘咧，我都差唔多達到呢個要求啦。咁呢個咧直播就可以完結，咁你哋就可以去交咗呢一份功課啦。